Thank you，OK，咁首先我自我介紹先啦，My name is Doctor Y，我唔會話我係 the best，right？But I'm pretty good，OK？So NFL player come here，I think I sent you the picture，Olympic coach Arjun player come here。你可以 Google search her name，OK？So like last year she win silver medal。咁 because I do pretty good，right？She refer 人家 Olympic medalist。嚟如果你要牙醫，我可以 refer to 佢嘅牙醫25年、26年，OK？咁跟住依個咧，如果你做手術咧，我都可以 refer to 佢嚟，呢隻 new surgeon 幫你做手術嘅。咁emergency room MD medical doctor MBA train 啦，emergency nurse。So chief of police is my patient too，chief of the police。Yeah，你係咩介紹啊？咩抗啊？未，OK。你而家咩痛啊？呢度邊度？唔跟住呢度。最痛咧就係呢個位。OK。即係呢個。OK。呢度。I see。咁咧，因為我做剪髮嘅。咁咧，我哋成日都要咁樣攬隻手。呢度係呢啲係好職業嘅職業病啦。I see。另外呢度咧，我哋呢度嘅 muscle 咧，呢度好實好痛。呢度嘅手臂呢度。痛！放射上嚟嘅肩啊，後邊呢度都成日都痛。OK。咁你痛到搣 back 都痛嘅喎，呢度都痛嘅喎。呢度打上啲。係即係呢度。嗱，即係呢個位打上。I see。OK。low back 有冇痛？low back 冇痛。low back OK。OK。你點識得阿 May 㗎？我哋係親戚嚟嘅。Really？OK。I see。咁你痛咗幾耐啊？8同9，哇好誇張喎，8同9。痛到我都瞓唔到覺咁樣。好痛。8同9。痛咗幾耐？1年、2年、半年？上年嘅啦。上年啊？有時做下 cutting 咧，我都去過其他地方做嘅。有咩感覺啊？我想咩啊？cutting。即係鬆咗。我知道我呢啲唔係一時半日嘅，咁係要長期即係做多好多次先至會。我 cutting 都幾貴喎，我聽人哋講80蚊、100蚊喎。自己做，自己做都得，自己做都得，我啲病係針灸。其他地方都試過下就。OK。效果我明白嗰啲嘢。我試得咁你 John Wilson 喺度，好。咁我而家你睇先啊，我要幫你登記先，sorry，好快。OK，thank you，企角，OK 得好，面向前面 ，OK， 等陣 ，OK， 企度唔好喐 ，OK，OK， 跟住面向呢邊 ，OK， 企好先 ，OK 得。我閂埋陣啦。thank you。今次要擘大口，望前面擘大口，唔好喐 ，OK。好，得，企個上先 ，OK， 好，得，企唔好喐。OK， 手擺，OK 好。OK 好。OK， 依個係你初步 X-ray 位 ，OK， 依個你初步 X-ray， 你下次嚟咧，我要再詳細啲同你講，我用我啲 software measure 去話聲俾你聽。咁首先你要知道乜叫正常先 ，OK？嗱，綠色嘅正常，紅色唔正常。
嚟 this is 嚟脊椎退化啦，正常 suppose 係42度位，正常係有個 curve 嘅。第一咧 phase one 退化嗰時咧，骨部退化咧就頸會好直嘅，咁你頸已經好直啦。你見到有少少彎啊，唔直啊，係嘛？本身我條脊骨咧一直都係唔直，即你都知啊？唔係一直都係唔直嘅，即係我條脊骨。你都 feel 到啊？唔係我 feel 到係一直我以前都有照過就係。你照過？即係好耐之前咁體檢啊嗰啲嘢咯。係好嚴重嘅咩？好嚴重嘅。好痛。好痛。使唔使減咩怕？唔使啊 ，OK， 忍咗。可唔可以加強一下？得唔得？我 keep 住 OK keep 住。OK， 手要咁樣擺 ，OK， 放鬆。得 ，OK， 好。深呼吸，放氣。OK， 深呼吸，放氣。OK， 我輕啲。OK， 深呼吸，放氣。OK， low back 收緊 hold 住 OK， 轉身過嚟，側身轉身，側身 yes。OK， 伸出少少。好，跟住咁樣擺，收埋。Good. OK， 另一邊。出少少得。OK， 收埋擺。好啫 ，OK， good 好。面向上邊，上少少，成個人上，再瞓上啲咁就得。OK， 好，留喺度 OK， 大隻。咁你頭先你睇 X-ray 啦，你頸好直啦，我嘗試。get the curve back OK， 整有彎度，你升高張凳先，等陣升高張台。OK， 咁 OK 好，得。得 OK 好，OK， 伸高頸少少 ，OK 放鬆得，好得 OK。哇！得，慢慢喺度，深呼吸 OK， 唞陣先，頸。OK， 我 feel 到有喐到啫，頸 upper back mid back。OK， 你感覺上喺邊度喐？頸呢度啊？好似拉開咗。拉咗。OK， 咁跟住嗱，你頭先話你 low back 有少痛位，正常生活咧，你朝頭早起身時咧，你轉側身起身會容易啲。側身用手踭嚟起身。手踭成個人側身先，側身得好，跟住用手踭慢慢推起身會容易啲，唔好就咁坐起身，側身用手踭嚟慢慢扶住起身。呢度靠邊個力？靠呢個力，靠力同埋手踭兩個推住，然後係啊，咁啱啊，坐起身，咁慢慢坐起身 OK， 好，跟住你隻腳咁慢慢調過嚟位 OK， 即係我教好多病人啦，你唔好就咁坐起身位，你通常人哋喺屋企係咪就咁坐起身嘅？即係瞓覺嗰時就咁坐起身，你咁你 low back 會越嚟越痛 OK， 就我可以同你講 OK， 你 low back L5 X1 呢兩嚿骨個 disc 係好少，頭先你見到 X-ray 位，咁你差唔多少過多過 50% OK， 嗱越係越少嘅時候。依個越係越少嘅時候，咪壓住神經咯。咁你 low back 好痛。不過遲啲我再同你講啦。OK。咁而家咧 make sure 咧人老咗係咪個 disc 越嚟少嘅？disc 越嚟少，咪壓住神經咯，壓住邊條神經啊？呢條神經位。咁嚟頸啦，黃色呢啲全部神經位 ，low back 係全部神經啦。咁我而家嘗試咧，再幫你拉翻開佢位。OK。我嘗試拉翻開佢，咁多啲空位喺神經度。坐到最後。OK。我較低呢張凳先，真係。好，跟住咧，手咁樣擺 ，OK， 手 ，OK， 放鬆上面嚟 ，OK， 放鬆上面 ，OK， 手咁樣擺 ，OK， 咁放鬆，good， 好啫，
呀，好好啫，你都 feel 到啊，upper back mid back 有好多個骨我都拉鬆咗，尤其是你呢個唔係你 X-ray OK，尤其是你 upper back 嚟係好唔直 OK，成個 S shape。S 型，跟住 OK，我慢慢將你整翻直佢啦。OK，咁你感覺上而家點啊？好少少，感覺上鬆啲啊。我一個問題，我即係好多年前，我10年前以前就俾車撞咗，條路不知唔知大幾4、5、6咁上下啦。嗰個時候咧，之後好多年都好痛，就呢2年好一啲。以前一直落雨啊，就呢度哇痛到有時起身，我哋話得起身都要咁樣。都要慢慢。不過呢2年咧，我有時我曬太陽啊，曬啊或者做吸屏啊，就好咗，感覺好好多。OK。我驚呢個會唔會對佢好啲？有對嘅對佢好啲啦，你部機同埋我 adjustment 又同埋。